一間澳門路氹區域嘅全新電梯兩房，而家只係400幾萬，即刻帶大家去睇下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好快速入到嚟另外一間大兩房，咁呢個兩房嘅單位呢，建築面積824尺，東南向，望住好靚嘅全山景。咁啊，睇翻成個景觀係咪好舒服啊？綠油油一片，玻璃都係雙層中空隔音隔熱玻璃嚟嘅。鏡頭轉翻過嚟睇翻整個格局，相當之舒服嚇。睇下嗰個廚房先，有明窗，所有嘢有晒㗎啦。我哋過去睇下休息區，右手邊先睇下第一個客廁，相當之唔錯嚇。咁過嚟睇下第一間客房，都係東南向嘅客房嚟㗎。咁我哋再轉去睇下第二間客房，三邊落床有晒啦，都係東南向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個高層單位嚟嘅。咁而家總價幾多呢？500都唔使，490幾啫。咁啊，有興趣嘅後台諮詢666。